我相信呢啲前邊嗰啲人咧，都係去趕去嗰邊度睇㗎啦。呢度已經好多人坐晒喺度，應該係等睇吧。我都唔知響個 location 響邊啊。反正有好多人行過去，然後好多人喺度坐低等。真係唔知點樣去啊！到底係行啊，抑或坐低等？咁咧就喺呢度決定咧就跟人群啦，因為佢哋係講日本話，咁啊應該日本人啦。如果當地人嘅話，咁就應該就係靚點嚟㗎啦。反正就我都係一隻羊，跟住啲大隊行。呢個奈良公園咧，啲鹿咧仲喺度分晒喺度嘅。我諗咧就呢度咧可以停低啊！順住咧呢個人潮咧就見到啦，燒緊山啦，燒緊山啦！哇，都幾猛火喎！前往新池奈良站的道路现在非常拥挤，为了您的安全，请慢慢前行，不要追挤。从下午6点15分起，奈良国立博物馆。我咧就而家喺呢個藥山後面燒餐嘅邊度就燒緊啦。咁燒咗一陣，大概啲人都差唔多走啦，因為啲火都已經開始轉細啦，最轟動嘅、最震撼嘅、最山燒晒。跟住啲人。點完火冇耐咧，就係個個睇完咗之後咧，就係走啦。係啊，塞人啊，塞人啊！會冚。哇！你上到咁高嘅，我都冇上到個市咁高㗎，我覺得有啲高咗咯，2米高。
最萌嘅插腿啦！哎呀！邊就去睇。哇！呢檔嘅柴火煨番薯咧，非常之好生意。而家大概攝氏5度嘅氣温咗啦，熱辣辣嘅番薯真係好吸引。傳統。呢度擺咗蠟燭陣啊！